標標佛山嘅。咁啊，一嚟到佢話：我話你佛山邊度啊？佢話順德嘅。咁我話順德人唔認佛山噶噃。哇，啱唔啱聽啊？咁啊，於是乎咧，頭先講得啱啊，順德唔認，南海都唔認。喂，以前南海先至大噶嘛，係嘛？南海縣佛山嘅啫嘛，佛山鎮噶嘛，咁你而家冇計啦，發展咗啦，咁啊佛山變咗市啦，咁你佛山市咁啊變咗嗱，咁就變咗咧有一啲咧叫做所謂啲叫做念祖喎，佢唔係抵觸啊，係念祖喎，佢梗係認翻自己係順德噶啦，或者係南海噶啦，係嘛？啱唔啱聽啊？哦，即係你阿爺代咗出嚟，就已經去咗佛山噶啦。阿爺好走咗出嚟啦。哦，咁啊正常啊。咁啊正常啊。係啊。咁啊，當然咧，你哋如果按照道理上嚟講咧，你哋都認同係佛山噶啦。因為唔同啊，你已經係即係話幾代已經出咗嚟佛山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梗係認同咗噶啦。咁但係有啲唔係咁啊，有啲喂我自己。打個勾我仲係，喂我順德嘅，點解突然間變咗佛山嘅係嘛？佢話嗰條氣啊有多少唔係好順嘅係嘛？咁即係點解咧？佢唔係話咩唔順，佢就只不過話喂我祖先係嗰度喎咁解啫嘛。係啊，係嘛？即係祖籍喺嗰度。係啦，冇錯，真係念祖咯，係嘛？正常啊，係嘛？好多嘢講喎，即係有啲詩詞都好多嘢喎。咁啊，所以點解我話咁多啲即係話南番順嗰啲人，尤其啲學生、大學生，最中意嚟揾呢個古仔聽咧，補充佢喺學校學唔到嘅知識。你一睇呢啲故事情節，你都發覺，咦，好多我淨係知其一，唔知其二嘅喎。所以點解我話佢可以補充咗好多學生嗰啲知識？佢真係學唔到，佢喺學堂真係學唔到啲知識。咁即係等於啊，你睇我咁多視頻，只知又係其一，又唔知道佢入邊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喺平台咧就唔俾講啲嘢嘅，一講啲嘢咧就即時下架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只有通過咁嘅方式，咁啊將呢個知識傳播同埋傳承。而家個社會進步咗噶啦。因為咧有中華人民共和國著作權法啊嘛，冇錯。你如果係樣樣都卡住啲文化人嘅話咧，咁冇創作噶啦，冇文化同文藝創作噶啦嘛。於是乎咧喺前年個中華人民共和國著作權法咧，就俾咗文化人一條生路。而且你今日講啲嘢，所謂清華、北大都冇啲課講嘅，嗰啲課。冇呢樣嘢嘅，冇你嗰啲嘢，冇你嗰啲嘢嚟嘅。咁佢因為要洗乾淨啊嘛，咁但係咧，我教學生咧，我認為咯，我教啲學生一定出到社會識得揾到食，係咪先？你教佢思想品德高尚，虛㗎嘛嗰啲嘢，咁所以咧就點解我話佢係補充咗好多真正嘅傳統文化知識。